喺11月28號，汪詩詩甄子丹嘅老婆喺一個外網平台 Instagram 上面啦，用英文寫咗今次大埔大火事件主要嘅歸因。佢話咩呢？佢用英文原文咁寫嘅，我大概讀一讀啦。Fire in Hong Kong wasn't caused by bamboo scaffolding. It spread quickly because the contractor cut corners using non-compliant flammable netting from China and foam sealant on the windows. 我哋聽到咩啊 ？From China， 主要嘅歸因並唔係在於個竹棚架，佢話竹棚唔係高燃物。然而個問題係轉向於用咗內地生產商嘅一啲非符合規則標準嘅一啲材料物質，而導致到今次大火嘅主要原因。而佢呢一番言論一出，就引起軒然大波啦。冇諗到作為一個知名人士，依家要做嘅唔係揾歸因，歸因亦都唔係你去做嘅。你可以做到啲乜嘢？你依家應該係要安撫大眾，或者你乜嘢都做唔到，你可以捐錢，錢又唔見你有捐，捐又唔見你捐好多，咁你喺度講呢啲嘢有咩用呢？盡管喺輿論嘅壓力之下，佢已經喺內地嘅一啲社交平台上面做出道歉，但係佢冇喺外國嘅平台上面做翻相對應嘅解釋。咁即係話呢一次嘅道歉只不過係一啲面子工程，或者係希望唔影響佢老公甄子丹喺內地嘅賺錢工作嘅啫。咁咩意思先？係咪？你老公喺內地係正一邊咧就揾住內地嘅錢，一邊咧就拆我哋台，咁係咩意思啊？係咪？我發現咧呢啲人可能係真係養唔熟嘅，你俾幾多俾佢，佢都覺得係唔夠，佢覺得係應份。同埋你俾得越好嘅佢，佢就會覺得你越犯賤。呢個時間點解會出嚟急住去揾歸因嘅問題呢？你又唔係警方，你又唔係消防局，係嘛？佢最後尾佢話 Data shows bamboo isn't highly flammable. Please don't blame it. 咁應該係 blame 邊個啊？即係 blame 就責怪啦。咁應該要責怪邊個啊？點解你寫一篇嘢喺外網嗰度專登話唔好怪呢啲竹棚？竹棚係冇錯，咁咩有錯？佢字裏行間滲透住嘅意思就係話，應該要怪邊個啊？係咯，上面咯，放邊度啊？呢個材料係邊度製造嘅？係嗰度嘅錯。咁我想問問，難道呢啲竹棚又唔係我哋中國製造嘅咩？點解要將嗰個矛頭指向 Made in China？ 揾得內地嘅錢又喺度搞震，養唔熟嘅話，你就唔好喺度撈啦。